大家好，我係張子康，我喺德樂學拳學咗2年，好開心同埋好隆重，同埋個個都係嚟為我戥我哋開心。咁你拜咗師之後咧，有咩期望啊？攞金腰帶，尊重師傅。喺師傅身上學多啲乜嘢？你想功夫，我都係。每次比賽咧，佢好緊張㗎，佢每次都話上到台靠自己，佢唔可以過嚟。尤其是啱啱嗰次，但係到最後佢都衝咗上台。有咧，會陪你玩。有陣時會陪我同敦南玩，同我打機，喺我屋企嗰度同我打機，同我玩籃球同埋踢波。Hello， 我係志康嘅媽媽，係啦。咁你點解咁放心交佢俾葉師傅咧？因為葉師傅佢功夫好，係啦，佢會教阿仔功夫，保護自己，保護佢錫嘅人。咁同埋師傅佢好有武德嘅，除咗教佢功夫咧，又教佢做人，教佢要識跌。係啦，點樣挫敗唔緊要，點樣去呢個經歷，師傅陪住你咁樣。係小朋友跟咗葉師傅學拳之後有咩轉變啊？紮實咗，即係無論個身體啊，各樣嘢，甚至乎佢個心態咧，冇目標咁樣。啱啱嗰個拜師宴啦，可唔可以講下？好熱鬧嘅嗰晚，真係咁正式去做一個拜師嘅儀式，仲要係2個咁細嘅小朋友，呢個係好特別嘅。我感動咗幾次嘅。